Hello， 院長，唔好意思啊，咁忙都嚟。唉，真係忙。黃議員有咩長話短説？劉院長，最近我聽到好多消息，啲民意都幾支持我哋個舊城區發展。黃議員想支持嗰啲做地產嘅好朋友啫，係咪？大家都係想促進後港經濟發展啫。以你嘅才智，會唔會諗到一個完美嘅解決方案呢？但係有冇咁嘅必要咧？我身為院長，好多隻眼睇住嘅，我都要以身作則，唔可以做壞榜樣嘅，係咪？勞官飲咖啡。哎呀，我真係好忙，有咩下次再講啦。醫生話出咗院咧，啲消炎藥都要定期食完。好。阿仔知唔知道我會去探佢？一早講咗俾佢知啦。我去揸架車過嚟嚇，等你唔好行咁遠。好。我到咗先 call 你。OK，唔該。傾兩句啊！又想嚟搶劫我啊？你批准我阿爸保外就醫，咪唔會再嚟多次咯。你都好意思，即係而家你打我唔死，要我幫你做嘢。我阿爸嘅心臟唔係咁好啊，加上我阿哥俾人謀殺嘅打擊，如果佢係變入咩醫獄嘅話，你認為關唔關你事啊？要嘅文件我準備好㗎啦，簽個字啊！要批准韓灰龍保外就醫，要法院院長盧法官至可以簽。盧維德啊？乜你冇睇新聞嘅咩？等你睇完新聞再講啦。哦，係啊，仲有樣嘢未話你知嘅喎，行家以後由我話事。昨晚西區長運道斜坡轉彎位一個交通黑點發生一宗嚴重車禍，
司機被抬出後證實不治，經過確認，死者係新上任嘅法院院長盧維德。警方初步推斷係人為嘅失誤導致意外發生。想知道更多嘅消息，請留意午間新聞。長官，唔好意思，我趕住開會。盧院長件事真係可惜啊！係，盧院長係一個好謹慎嘅人。呢單車禍發生喺佢身上，的確有啲意外。謹慎係好嘅，但係過分謹慎呢，會對危機失去判斷。哎呀，我真係好忙，有咩下次再講啦。黃議員，唔緊要啊，佢唔飲嘅，咪請個第二個飲。係啦，全官啊，你有冇聽過盧院長處理嗰單舊城區地契案啊？以我嘅級別，我接觸唔到院長處理嘅 case。以你嘅資歷，好大機會接任院長呢一位啦。但我能力有限啫，如果唔係，我就唔會輸俾盧法官。至於地契案，亦都唔係我擅長嘅領域，我好難做到各方都滿意嘅裁決。都唔係啊，你處理石志陽單 case 都處理得好好啊。對社會有影響力嘅案件，我覺得你絕對駕輕就熟。院長任命係需要行政機關頒布。秦君啊，我認為你絕對係眾望所歸嘅。你要做嘅就係接任院長呢個位，就好似舊城區發展咁啊，勢在必行，大勢所趨。黃議員，唔好意思啊，秦官啊，人齊要開會啦。唔阻你啦，秦官。希望好快聽到你更上一層樓嘅好消息啊！為咗唔影響案件嘅審理，盧院長手上嘅案件呢，秦官你先接手先。至於院長嘅委任狀，好快出嚟㗎啦。對唔住，我想考慮下先。唔使考慮啦。如果唔係你上一次咁早退出啦，院長呢個位一早就係你㗎啦。我覺得你真係實至名歸啊！我都係想考慮下先。而家係非常時期，任何人都唔可以入去。而家係我仔喺裏邊。Sorry 啊，秦官，上頭落咗單，唔可以放人入去。秦官，防暴已經入咗去，騷亂已經平息咗，有囚犯受傷，但係未知你嘅仔情況。我想見下我仔。我入去同獄長傾一傾先。放心，你嘅事我一定擺喺心裏。冇錯，等我消息。黃議員，我要見獄長啊！黃議員係懲教局監察委員會嘅委員，你冇權阻止佢。快啲啦！你跟我過嚟啊！要黃議員你咁夜走過嚟，咁大件事我梗係要趕過嚟啦。我係監察委員，監督係我嘅責任嚟嘅。唉，都係嗰啲黑社會分子喺度搞事，我處理好噶啦，以後我會再睇緊啲。獄長啊，我對你有信心嘅，但係法院院長唔係咁放心嘅。佢有咩唔放心咧？我可以同佢解釋。你同佢解釋，不如俾佢親眼見到佢嘅仔冇事，更加有說服力喎。佢個仔？秦一圍。佢阿爸唔係法官咩？佢係法官，但係好快係新上任嘅法院院長。一圍，你點啊？受咗傷啊？點解咁多血嘅？唔係我啲血，冇事。
你點樣可以保障到囚犯嘅人身安全啊？我保證日後交佢監管。獄長啊，我有個提議，唔知合唔合適咧？即係好似秦一圍呢啲咁肯改過自身嘅後生仔，其實都唔應該擺喺個大倉度啊！大倉品流複雜，好易學壞噶嘛。有冇機會轉佢去四人倉？個刑罰又輕啲，年紀又差唔多，最緊要巡官放心啲啊嘛。好提議，就照呢個意思去做啊！一天都光晒啊，所以話咧冇問題係解決唔到嘅。因為今次嘅事，多謝晒你黃議員。巡官啊，聽講院長個委任狀差唔多到，係咪要預先恭喜你？可唔可以遲啲先講啊？因為我啱先出院，身體狀態又唔係咁。咁巡官啊，你都要保重喎，最緊要身體健康，你仲要照顧你個仔嘅。點啊？冇嘢冇嘢，新嚟嘅兄弟，我哋會照顧好嘅。你份呢張台校晒光，校晒空氣。好啦，使唔使請你坐啊？坐啦。阿烈哥交代落，叫我哋好好睇住你噶啦，唔好俾你老豆擔心啊嘛。細仔嚟嘅，慢慢嚟啦，係嘛？出咗事為你兩個市民啊！恭喜你啊，長院長！值得咩？你第一日着上件法官袍，就同自己定下目標。我配咩？你希望有法院院長賦予你嘅權力，更加能夠捍衛法治同埋公義。你係一個好嘅爸爸，我信你仲係可以守住自己嘅初心。真係可以。院長，準備上課啦。咩啊？我哋準備上 court 㗎啦。法官大人，根據控方供稱，呢份地契係100年前過渡政府所頒發，永久生效。法官大人，首先呢個係事實，其次地契規定舊城區所有關於土地嘅決議一定要得到全體居民嘅同意，過半數支持方可以推行。我太公當時都有一份政府頒發嘅任令，話我哋家族嘅男丁可以世世代代世襲司法部長一職。之但係咁喎，喺今時今日，一張又爛又殘嘅紙，可以代表啲乜嘢啊？辯方律師明顯係唔尊重原住民嘅歷史憑據。根據憲法第145條第2款嘅規定，只要係根據原法律效力取得嘅檔案、證件、契約及其所包含嘅權利同義務，喺唔抵觸本法嘅前提下繼續有效，受到現時政府嘅承認同保護。我唔係質疑憲法，而係有人利用呢份地契嘅為名合法性。係人都知舊城區犯罪率高企，幫派橫行，
居民真係可以公平投票咩？定係俾一班有犯罪紀律嘅人所控制住啊？你講乜嘢啊？犯罪記錄啊！你講多次，我俾你講多次。犯罪記錄。唔好侮辱我哋舊城區，跟住行雷劈死你！你而家人身攻擊啊！我以區委會主席嘅身份告你毀謗啊！告你毀謗啊！你識唔識法律啊你？我寫單喺度啊！死啊你！肅靜，注意法庭嘅紀律。辯方律師，注意你嘅措辭。係，法官大人。控方律師，你係咪仍然堅持你之前嘅主張？法官大人，我再重申一次，我代表我當事人拒絕一切替代方案，拒絕賣出土地。唔賣，多錢都唔賣啊！多錢都唔賣啊！本席宣布暫時退庭，再開庭嘅時候，本席會根據現有嘅證據進行裁決。退庭。我係法官，唔係神仙。舊城區份地契係具法律效力，我都係睇證據判案啫。我睇唔到有咩辦法可以改變呢個判決。長官啊，你唔好同我玩呢啲遊戲啦！你嘅價值喺邊？你心知肚明㗎。舊城區呢塊地我要緊㗎，就算你判唔到都要判。呢個係保住你嘅仔嘅唯一代價嚟㗎。睇下走到最後，送上祭壇嘅周九，係你哋定係我？恭喜晒喎！新上任嘅法院院長啊！我建議你揾你個律師，以正常嘅途徑去遞交，唔好再嚟騷擾我。上次俾你嗰份文件咧，問咗好多律師意見㗎，有埋醫生嘅診斷證明，所有程序合法正當喎。保外就醫唔等於放監，如果佢出嚟搞震嘅話，一樣可以掟翻入去繼續服刑。冇錯。你係有權申請，但係法院批唔批都有一定嘅程序。冇問題，反正我阿爸都轉咗單人倉啦，些少時間等得嘅。亦都恭喜晒你個仔啊，轉咗去4人倉喎。你放心，會有專人好好地睇住佢。快樂晒啦！林姨啊，幫我執阿爸啲嘢啊，跟住聯絡醫生，準備同阿爸轉院啊。佢保外就醫批咗啦。時間問題啫。好啊，我準備下。葉少，有嘢咪講啦。如果龍爺知道佢保外就醫係同殺死江少嘅兇手交易換翻嚟嘅，龍爺會點諗？嗱，佢點諗之後再算。最緊要嘅係佢人可以冇事出翻嚟。你放心喎，我只係擔保法官個仔四肢健全，其他啲嘢
我理唔得咁多噶啦。韓輝龍申請保外就醫，法院居然批咗。秦宇佢係原審法官，佢冇反對嘅咩？係秦宇親自批㗎，佢係法院院長啊嘛，當然有咁嘅權利啦。佢竟然對惡勢力低頭，究竟發生咩事啊？佢除咗係一個法官，仲身為人父，佢之所以變到依家咁樣，應該就由佢個仔開車撞到韓江開始嘅。咁樣就可以知法犯法㗎啦？你有證據咩？我一定會查出嚟嘅，胡 Sir， 我要復職。唐幫辦，揾我有事啊？巡官審案審咗咁多年，應該好清楚咩叫羅卡定律咯。犯罪心理學家認為，喺犯罪現場，罪犯可能會攞走一啲嘢，譬如係一條人命。但係同時間，亦都會留翻低一啲嘢，呢啲就係佢嘅犯罪證據。而家揾唔到，唔代表佢唔存在。雖然我而家揾唔到，但我一定會繼續揾。唔好意思，我趕住翻工。係，唔記得恭喜巡官你添。你而家係法院院長喎。不過人在做天在看。審判從來都唔喺我哋自己嘅手入邊。繼續。巡官，咁耐冇見啊，去咗旅行啊？照舊。今日要 double。哦，好啊，你等等啊，我整埋呢張單先。我即刻整俾你。你先簽個名先。唔該。麻煩你通知黃少議員，警察證物房裏面有件證物，如果你哋攞得到嘅地契案就有得打。多謝各位叔伯兄弟支持我。呢杯我要敬大家嘅，好啊？嗯。喂，叔公，你唔飲得就唔好勉強啦，嚟我幫你。唉，呢杯酒唔使你點嗱，我又再補充一句半句，我咧係維護劉勝區嘅權益，我誒聲光偉勁，係咪咁講？係。哇，係叔公飲少少。唉。冇事嘅，醉咗咪我送佢翻屋企咯。都係你叻仔。嚟預祝我哋好快會贏，呢一杯係我戚長榮敬大家嘅。嚟，飲杯！大家叔公，我敬你嘅。哎呀，你真係乖仔咁。應該嘅。飲杯！大家飲啊！哎呀！有冇？凌教授，你係法院指定嘅鑑定專家，今日召你上庭。
係希望你可以對呢份呈堂嘅舊地契作出專業嘅判斷。我所在嘅鑑定機構曾經對呢份地契作出嘅專業鑑定，從工藝材質方面嚟睇，再結合歷史文獻，並冇發現咩異常。但係最近我哋接到一單偽造文書案，我哋發現依家犯罪分子嘅偽造水平一再提升，所以今次我哋用咗同位素檢測儀對呢份地契再次進行檢測分析。咁你嘅結論係呢份舊地契係一份仿真度極高嘅贗品。有可能啊？識唔識㗎？有冇可能啊？識安靜。呢張地契我哋保存超過100年，冇可能係假嘅。法官大人，我嘅結論已經寫咗喺報告入邊。法官大人，呢份鑑定報告已作為編號0拍呈堂證據。法官大人，我代表我當事人對呢份地契要求重新鑑定。呢一間係法庭認可嘅專業鑑定機構，本席唔認為轉過另一個機構會有唔同嘅結果。咩法定認可啊？擺明你蛇鼠一窩，夾埋就要我哋輸啦，係咪啊？注重法庭嘅紀律，本席仲未裁決。我用我條命擔保，張地契100%係真愛。本席可以理解控方主觀嘅感情因素，但喺法庭上面，控辯雙方都必須並且只能夠以客觀嘅證據嚟陳述。成班都係狗官，落杯為奸啊！落杯為奸啊！狗官，你狗咪狗官啊！張地契係真愛，真愛。係啊，真㗎。叔公，喂，唔叫白姐，白姐，過嚟屋企啊！叔公。舊城區終於順利開發喎，恭喜晒！都係多得韓二少你高抬貴手，先有呢個和氣生財嘅局面啫。時辰未到啫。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兩位遲咗。嗱，先嚟介紹呢位鐘老闆，呢兩位豪港後起新秀戚長明，戚哥，謝謝。呢位韓烈韓二少，韓二少，坐。韓家同埋戚家可以坐埋一齊舉手談歡。黃議員啊，你真係為豪港嘅團結做出咗好大嘅貢獻喎！喂，阿爸，你點啊？你 OK 嘛？喂？喂，阿爸，你頭先講咩啊？我聽得唔係好清楚。你搬咗去4人倉有冇好啲啊？有，好啲。咁就好啦。近排天氣涼咗，夠唔夠衫着？誒，聽講呢個巡官都幾硬淨嘅喎，又會俾你哋搞掂嘅4個字，各取所需，冇嘢搞唔掂。法庭上嗰張地契又係點嘅咧？都係4個字，順應天意，水到渠成。張地契橫睇掂睇，冇可能係假嘅，冇可能。哎呀，叔公，冇咁啦，地契咧，好好地收埋佢啦。個官判咗係假嘅，即係同張廢紙冇咩分別，收唔收埋佢都冇所謂啦。
講係咁講啫，不過都要麻煩阿主席你，早啲同村兄弟組織起嚟，盡量幫佢哋傾個好價錢。咁而家唯有係咁啦。不過咧都要麻煩你同阿長榮咧，同舊城區班兄弟傾一傾先。啊，同村兄弟嘅事咪即係我哋兩兄弟嘅事，我哋一定赴湯蹈火，義不容辭嘅。唔該晒啊！各位，法庭判決啊喺我手度啦，收地計劃可以全面展開。我喺度再敬大家一杯，祝我哋舊城區土地發展計劃成功，大家共同努力，共享成果。飲杯！我隔離有2位朋友嚟咗，要過去打下招呼啊！慢慢。喂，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喂，食啲嘢先。唉，係都要我飲埋2杯先俾我走嘅真係。講呢啲嘢，飲啊飲，食啊食啦，又唔係專登等你。喂，大 Sir， 真係要敬你一杯啊！今次唔係你運轉乾坤，即係可能過唔到骨添。唔係俾秦月提醒啦，我真係唔記得咗。舊年嗰單偽造文書案啊，沒收咗成套架撐喺證物房度。嗰套嘢好細啊，無論叫咩政府文件啊、荷蘭水蓋啊，可以做到真嘅一樣，連專家都分唔到真定假。嗰單嘢巡官審噶嘛，佢梗係記得清楚啦。食腦嘅人真係啊，轉數零食快啊！咁啊，為我哋慧眼識人飲杯啦，好嘛？誒 ，Cheers！Cheers！ 喐唔到姓秦嗰個法官，唔知會唔會引到神規咧？嗬？有關你事？點唔關事啊？呢粒子彈我仲要還翻俾佢。佢條命我嘅喎，幾時喐手，我有分數。好，我唔同你爭，唔攞佢命，我起碼都要收翻釘。使唔使幫手啊？黃生，戚長榮想利用土地案嘅民憤嚟搞下秦官。冇事嘅，製造刁民形象對收地有利嘅。不過唔好咁過分，秦裕仲喺度利用價值。正一死性難改，我唔信嗰2條友啦，會忍得住唔搞事。黑社會啊，只能夠用唔能夠信噶嘛。嗱，製造安定繁榮，梗係靠阿達 Sir 你啦。嚟飲杯。狗官出嚟！官長，食屎啊你！出嚟啊！食屎啊！出嚟啊！走啊！出嚟！我哋飲嘢。走啦！巡官呢 ？Madam， 法官喺樓下書房。真係估唔到，巡官你都有俾人叫狗官嘅一日。我冇否認。之前你包庇你個仔，我都可以理解。但你為乜要陷害石之陽？對你有咩好處啊？升做法院院長，同達伽馬呢啲人同流合污，換取佢對你嘅保護傘？呢啲只係你個人揣測啫。
我相信石子陽，所以我相信你對佢嘅判決係錯嘅。哥話同法官錄口供。同幫辦喺歷史上面嘅撥亂反正係靠咩？時間，即係話你而家見到嘅嘢未係最後結果。檢察院喺移交案件俾法官嘅時候，有一份咁樣嘅清單。當連單縱火案落到我手嘅時候，經過我核對，我發現少咗一份編號叫 A05嘅證人口供。於是我叫佢哋補翻。後來單案 pass 咗俾其他檢控官，資料有冇補翻，我就唔知道。你唔係同石子陽講，你咩都唔記得㗎咩？或者年紀大，啲記性唔穩定。我想問嘅係，點解你而家要話俾我知啊？咁你咪當我多謝你喺停車場救翻我。喂，點啊？喺舊城區敗訴嘅村民搞事，捉咗幾個帶頭嘅，會告佢哋刑毀同埋意圖傷人。咁秦宇冇事啊嘛？喂，你知唔知啊？依家上面咧有好多對眼啊，夾實佢噶，低調啲處理好啊！喂，我同你講緊嘢噶嘛，聽唔到咩？秦宇同我講話，縱火案嘅呈堂請柬上面原本有一份編號 A05嘅證人口供，但係去到庭審嘅時候，呢個 file 突然間就唔見咗，唔知道係疏忽遺漏咗，定係有人特登抽起咗。咁如果覺得冇用，又冇咁嘅必要，咁咪唔使呈堂咯，好正常啊。正唔正常我唔知，我淨係知道現階段呢一份 A05嘅口供係我哋唯一嘅線索。你千祈唔好嚇，你一打開呢份 file 咧，達加碼佢一定會知道，更何況你根本就唔夠資格入去總部檔案室。你唔好用咁嘅眼神望住我嚇。我唔會幫你噶，7778都有可能嘅。不如咁啊，你就將呢2年嘅 close 咗嘅火災案咧都揾俾我好唔好啊？仲有啊，初審未呈堂嘅我都要，即係話我想要咧就係全部同埋最完整嘅就證供記錄好嘛？咁可能有啲多喎。唔會，你照我呢個清單執俾我得噶啦。嗱，我都係揭一揭睇個重點啫嘛。嗱，我仲帶咗我同事嚟幫我手添，係咪先？我保證6點鐘一定俾你收到工嘅。好，咁麻煩胡 Sir 俾個 permit 我登記一下。梗係要啦。嗱，唔該晒嚇。嗱，一陣咧，我睇過邊一份 file 咧，我再 confirm 咗，然後報翻個檔案 number 俾你啊。好嘅。胡 Sir， 確認到要睇嘅係邊份 file？ 就係呢份啫嘛，真係唔該晒你。嗱，呢3份咧就唔啱用，我俾翻你先。好嘅，咁我就登記呢一份。好。咁你哋慢慢睇，其餘嘅我攞翻走啦嚇。唔該晒你啊，咩同？喂，快啲睇啦，唔好阻住咩同收工，我6點鐘要走噶啦，睇下嚇。呢一份 A05係一份目擊證人嘅口供，雖然唔完整，但係至少有2名目擊證人聲稱，當時喺現場見到一個生面口、身材高大嘅男人出現過。
其中一個仲話呢個男人當時着住一件背心，右肩上面有條疤痕，好似條蜈蚣咁。呢個男人先至係中風嘅真兇。呢個男人究竟係邊個？同埋究竟係邊個要咁樣保住佢？懲教局嗰邊有人嚟，話要攞文件。為何時一猶如烈火燒過每個紅燈，我無餘力去追問，心裂痕在心，伴隨熱火吹身太過，不知火燒翻過如一，埋沒對錯隔不遠。心眼被煙花，鬥陣光與暗，察覺相近，遮蓋是非心，被良善責問，是誰斷情分與正義，而遺憾得放肆，自問自答參不透眼，夢中平靜人意，但望是你啲，退到腳邊失完正注視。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路剎不住，臨入命理空及詫異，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指，白望內心在淌血，自問自答參不透視，莫將永定，但我是你啲。退到腳邊失戀正注視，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路剎不住，臨入命理空及詫異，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指，盼望內心在淌血。